分享下我哋呢方面嘅經驗。咁我開始咧，有少少係我哋啲學生同我以前變得好似即係都有啲認識下咁樣。今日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咁咧，我個人咧就比較即係可能年紀大概好似1、2歲啦。咁咧就所以咧中意喺策略方面咧，喺宏觀方面咧係多啲嘅。咁Henry咧就會比較中意喺營運或者實際上嘅案例方面咧會多少少。咁但係即係當然兩樣都重要啦，咁講下，因為正如咧咁講，我哋而家成個世界嚟緊都其實都變緊嚇。多年嚟裏邊，因為我哋記得喺啱啱9個月之前啫，咁即係有一間好大嘅公司啦，咁佢即係啱啱即係佢宣布要結束嗰陣時候咧，咁個 CEO 都講好心傷講咗句話我哋冇做錯，不過唔知點解我哋輸咗。記唔記得呢間公司啊？Lockheed啊。咁仲有一個就係例子就係佢哋提供即係佢哋產品係精益求精咁樣啦。咁又知唔知邊間公司啊？又係好出名嘅公司喎。呢間公司啊，即係 Orta。OK。呢兩個例子大家都好清楚其實。咁究竟佢哋做錯咗咩咧？其實可能喺即係喺策略方面或者唔係講關於個產品方面，產品可能冇問題，即係呢個效率方面都做得好好。但問題就話喺成個方向、成個策略方面咧，可能已經走錯咗，係咪？但係走錯咗，自己都唔知喎。咁其實正如而家好多時有中小企，我哋面對住好多嘅困難，我哋面對住我哋好多產品我哋諗緊點樣揾我哋嘅新客戶，諗緊點樣去即係盡量去 keep 到我哋嘅客戶要求。同時間我哋有冇走錯我哋嘅方向咧？咁我哋睇到啦，其實而家大家今日見到都成我諗200-300人咁今日即係一個好即係一個好例子，就話其實大家對呢方面咧都係一個好有興趣啦即係覺得呢方面咧係好大嘅機會咧去發展嘅空間。咁我哋睇咧就話，咁目前嚟講，譬如我哋以往嚟講，世界度變緊啦，咁我哋其實都要變喎，係咪？咁所以我哋話舉咗例子咧，譬如話以往我哋而家講新華書店咁同而家嚟講，我諗即係如果大家再唔搞新華書店啦，係嘛，係都會搞個Amazon或者幫等等，好短時間裏邊咧，其實已經發展得好快速。咁又或者一啲例子，譬如話係喺國內啲，譬如安咗20年嘅歌爾服裝短喺即係運用咗，即係做咗20年啦，但係都唔夠人哋做 PPG 嗰個一個目錄嘅一個 send 一啲 catalog 咁俾人哋去做，咁2年裏邊超越咗佢嗰個生意額。咁跟住凡客大家都聽過，如果上國內見到佢好多廣告㗎。咁凡客用咗5個月時間咧，就已經係佢已經超越咗啲 PPG 嘅。咁喺個咁嘅情況之下，大家睇到。即係話喺呢個互聯網嗰個優勢裏面咧，其實如果大家做得啱、做得正確嘅話咧，其實係發展得會相當之速度係會幾驚人嘅咁大家可能究竟我哋自己會唔會遇到一個咁嘅，即係我哋會唔會又係即係喺而家人哋做咗咁耐咯喎？如果我哋自己做，會唔會做咁嘅機會咧？咁其實喺我哋睇咧就機會咧，其實喺 ID 界咧成日都洗牌。即係成日都會有一個所謂洗牌嘅效應。譬如我哋講緊以往嚟講即係我哋做緊傳統嘅 business 啦，就算喺 IT 嚟講都好啦，耐唔耐又有重新嘅變化啦。咁譬如最近啱啱嚟講，我哋又咁講 mobile marketing 已經可以取代咗好多唔同嘅一啲 desktop 嘅一啲電腦。咁所以嚟講咧，我哋其實即係裏面都有好大機會，係嘛？咁我哋再睇翻個最近嘅例子啊，譬如話喺淘寶嚟講咁我哋就係講緊一日裏邊都350億一日嘅生意額，好多公司大公司上市公司都未必可以做到嘅一個呢方面嘅一個即係生意額。但係喺網上面咧，即係咁講乜都有可能發生。咁喺呢個淘寶呢個天貓呢個350億，咁馬雲就出嚟講嘢啦。知唔知馬雲講咗句咩説話？其實就即係。呢度咁講啦，佢就話而家已經唔係李嘉誠嘅年代，係咩年代？係互聯網嘅即係 e-commerce 嘅年代。點解咁講咧？因為而家其實喺網上面咧，整體上喺網上面嘅網購咧，咁我哋睇翻。大家記唔記得講緊喺即係大家估唔估到咧？即係我其實我問我啲學生咧，次佢哋都估唔到嘅。我話喂，香港即係中國嘅網購，我哋唔好講香港啦，香港會係比較，我
我哋香港會比較弱啲，起碼咧落後2-3年㗎啦，唔使講嚇。咁所以咧，如果你話講喺網上嘅世界咧，咁我哋會比較多啲喺國內啲金融嘅經驗嚇。咁所以咧話喂，咁如果喺香港值唔值得做啊成咁樣？咁喺國內嚟講咧，我哋睇緊成個宏觀嚟講，喺2012年咧已經係接近1萬億。咁我啲學生講話幾百億啊，過千億啊，或者甚至幾千億啊咁樣嚇，都相差甚遠。咁啊，而家原來翻一翻咧，2年後已經係講緊接近睇到啦，有接近19000幾億，2萬億咁滯，係咪？咁即係話佢話講啦，咁你出唔出奇啦？咁你淨係淘寶一日都350億啦，成個網價講緊800幾億嘅，即係唔係淨係淘寶嘅？咁你計埋其他，譬如咩京東啊等等呢啲唔同嘅網站咧，加埋800幾億。咁我哋睇見呢個趨勢嚟講咧，就話咁大家覺得有冇得？你會唔會覺得你自己？喂，咁我自己喺裏邊做會唔會遲咗咧？咁樣，我其實覺得唔係，永遠就係話佢話馬雲都講緊個350億，只不過係一個數字啫。咁幾時先到1000億咧？其實係一個時間問題，係嘛？咁即係話，如果假如你今時今日去開始去了解下呢個方向的話咧，其實係應該會有個路嚇。咁當然啦，我哋面對住企業裏邊咧，好多時有業務上嘅問題啦。咁喺你有冇咩問題可以問下我啊？中小企咧，通常有好多業務上嘅方法，即係特別可能一啲新公司又好啦，或者創業咗一段時間嘅公司都好啦。咁通常我哋都會問啦，或者用開傳統嘅一啲模式嘅方法啦。咁其實我又想再吸引啲新嘅客戶，咁我哋有啲咩方法可以做到？成日都係咁問㗎啦，喂，我哋點揾新嘅客戶啊咁樣，成日左諗右諗係嘛？咁好簡單啫，大家諗下，你冇做開嗰樣嘢，你而家試下去做下，係嘛？你吸開嗰扎，譬如話你做開 offline 嘅，你永遠都係接觸嗰扎客戶群嘅，咁你喺嗰度已經好相對程度啦，係咪啊？咁如果你冇做過online 嘅，咁你而家試下去一方面去接觸呢一邊嘅人群，咁你起碼吸納咗一扎新嘅客戶。咁你變咗嚟講咧，就唔會話永遠都係喺嗰個自己嗰個原有嗰個即係模式去運作。咁當然啦，即係另外一個答案就係話咧，其實我哋應該要諗下一個揾新客嘅成本，同一個 keep 住個舊客嘅成本嚟講咧，如果我哋係一個新客嘅成本，大家讀書嗰時都知啦，大概係5至9倍，即係你去揾一個新客，同我命中住一個舊客。喺個舊客裏邊咧，只要如果你做得佢好啊，佢隨時可以介紹好多新嘅，即係佢有好多新嘅生意，或者介紹啲新嘅客戶俾你。咁所以如果你話喂揾新客，與其揾新客，不如你試喺個成本嚟講咧，你命聽住個舊客會更加成本會低啲添。咁點樣命聽住個舊客咧？咁當然就喺我哋 Internet Marketing 方面咧，可以做多好多功夫啦。咁答到你問題？譬如有啲人就會寫下啲 app 啊，可能就想俾佢行一啲資訊。呢個就係我哋講嘅答案。不過我一陣間先至將個答案再出嚟啦。但係我哋俾個思考下，大家去諗諗。喂，點解我哋要 keep 住？我哋點樣去 keep 住啲新嘅客戶咧？點揾新客戶咧？我哋成個問題就揾新嘅客戶，但係我哋係咪適當地去諗下喺我哋舊客戶點樣更加同佢做好個關係，從而你令到你更加多嘅生意。咁點做好咧？我哋一陣會慢慢講，因為我哋從宏觀上面去睇起嘛。好啊，咁然之後我哋。